今集我哋會嚟到西藏著名嘅雅魯藏布大峽谷，欣賞呢度天然嘅景色，仲會走入藏民嘅屋企參觀，享用藏式烤羊餐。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啊！睇片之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同埋撳埋鐘仔就可以搶先看噶啦。我哋去返第4日行程，下晝2點鐘就嚟到雅魯藏布大峽谷。喺入場之前，導遊就向我哋每名團友派發呢張入場券。門票後邊呢都會見到雅魯藏布大峽谷一個導覽圖俾大家參考下嘅。咁雅魯藏布大峽谷其實都好大啦，所以我哋會搭觀光車遊覽，一共有4個站。咁我每個站都會停低欣賞下嗰度嘅風景，之後再搭觀光車返嚟原本起點嘅位置。原來佢哋門票加埋觀光車嘅費用呢，係要240蚊人民幣一位喎。好彩我哋今次跟呢個團呢，就包咗呢個費用啊，咁唔需要自己另外俾錢啦。第一站景區一共4站，這裡是一處人文歷史景觀，有非常多的講究和忌諱。大道卡喺藏語嚟講有放馬處嘅意思。呢個大道卡遺址亦都係昔日公布首領嘅莊園城堡。大約喺500年前嘅戰亂之中，大道卡被炮火摧毀，如今只係剩下高低不平嘅土牆。咁大道卡嘅遺址亦都係位於雅魯藏布大峽谷嘅起點，係呢個地方嘅重要景點之一。跟住第2站，我哋就嚟到千年桑樹廣場。當日我哋嚟到呢度都感覺到好似想落雨啊，所以同行嘅團友開始都攞遮出嚟啊。根據當地史書記載，呢棵千年桑樹係松贊干布同埋文成公主為咗見證佢哋彼此嘅愛情堅貞不渝而親手種植嘅，至今已經有1300幾年嘅樹齡啦。去完第2站，我哋再搭返旅遊巴出發去第3站啦。嚟到第3站呢，會見到有啲賣紀念品嘅檔口不過就冇標價錢要我哋主動去問檔主先知幾多錢嘅。下晝差唔多4點鐘，我哋嚟到南迦巴雅峰觀景台。不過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落緊好大雨啦，所以我哋當時就冇喺度停留得太耐。但係呢個觀景台呢，都欣賞到附近嘅山景同埋雅魯藏布大峽谷一啲景色嘅。跟住最後一站，我哋嚟到南峰親水激流台，佢亦都有個指示牌話俾大家聽親水台嘅位置。隔籬仲有個養生溫泉館嘅可以俾大家浸下腳。主要都係睇下佢哋雅魯藏布大峽谷呢個激流台，同埋嗰度有個石碑就係俾人打卡影相嘅。我哋喺親水台逗留咗一段時間之後，就排隊搭返觀光車返去原本起點嘅位置。下晝5點半左右，我哋就返嚟上車嘅位置，之後轉搭旅遊巴返去林芝啦。大約搭咗2個鐘車程，就返嚟林芝呢一間餐廳江湖情餐吧。雖然我哋連續2晚都喺呢間餐廳食晚飯，但係今餐嘅晚飯呢，款式有啲似傳統嘅團餐咁樣嘅。
食完晚飯，我哋晚上9點鐘就喺酒店度休息，然後第二朝我哋食完早餐8點半就出發，展開我哋第5日嘅行程。大約搭咗半個鐘車程，我哋就嚟到參觀藏民嘅屋企喎。不過參觀藏民屋企呢，只係包裝嚟嘅啫。咁我陣間就話俾大家聽點解啦。有一位女性嘅藏民歡迎我哋之後就帶我哋入去藏民嘅屋企參觀，期間都俾啲酥油茶我哋飲㗎喎。呢位藏民順手就介紹下佢用呢個煲去煮酥油茶俾我哋飲。咁呢個煲呢，正正就係嗰個銀器啊。原來陣間呢就會去隔離呢個銀器市場度買嘢㗎噃。咁銀器市場呢就冇強制購物嘅。不過呢，就要我哋團友兜個圈，唔買嘅就好似我咁樣啦，兜完一個圈就喺門口度等齊人就上旅遊巴去下一個景點。去完呢個購物點之後，我哋上旅遊巴去食午飯啦。中午12點，我哋就嚟到重慶餐廳度食午飯。今餐一樣都係8餸1湯，咁啲餸飯都好熱嘅。特別係西藏呢啲天氣，食翻碗熱飯熱餸嘅話，個人都精神啲嘅。食飽飯之後，我哋搭咗半個鐘車程，就嚟到精靈谷呢度睇藏猴啊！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嘅金山郊野公園咁啊，好多嘅藏猴喺度棲息。咁我哋落車嘅時候都盡量雙手唔好拎住嘢食，原因係呢啲藏猴好聰明嘅，見你拎住嘢食就即刻撲埋你。當然你都可以選擇唔落車啦。同團都有啲團友冇落到車。始終我哋近距離接觸藏猴都有一定風險嘅。我哋有哇個女仔又嚟又係頭先我講話佢一食。呢度係全國最高海拔嘅服務區啊！做咩㗎？下晝4點鐘，我哋就嚟到全中國最高嘅服務區，叫做邦傑堂服務區。咁我哋會喺度逗留一陣，去個洗手間嘅。咁我都喺度買咗個青果酸奶食下嘅。仲有啲團友喺度買啲紀念品手信返香港嘅，都唔係貴嘅喎，最平都係5蚊雞。晚上6點45分，我哋就嚟到洋上人街呢一度食晚飯。未嚟嘢食之前，餐廳就有個青果酒俾我哋飲住先嘅。我自己就一般般。跟住主角就出嚟啦。今餐其實我哋會食藏式烤羊。哇，買多咗啊！家長。好多神仙。謝大家。係喎。謝謝又小美。好，給我謝謝。廚師幫我哋將藏式烤羊切到一件件。不過呢，就冇咩肉嘅，所以我哋都唔係好食到。今餐我自己就唔係食咗好多嘢叫做感受下食藏餐係咩回事。
食完藏式烤羊餐之後，我哋就要返去拉薩啦。雖然大家仲係見到天光啊，但係其實時間已經去到晚上8點鐘噶啦。不過好彩，餐廳距離酒店嘅車程只係半個鐘左右。晚上8點半，我哋入住拉薩嘅西藏賓館貴賓樓。我哋咁多個團友拎齊行李啊，喺酒店大堂等候導遊派發房間俾我哋。嗱，入咗嚟咧，呢間西藏賓館啊，嚟啦，雙人床幾大張，嗱，幾好噶。2張單人床先係嘛？嗱，呢度2張單人床啊。呢個就係酒店房供養嘅設施，咁啊加啲水上去咧就可以用噶啦。咁房間嘅基本配置都齊備嘅，例如依家見到嘅電視機，近窗邊位置都有梳化凳同埋茶几，仲有張餐台俾我哋食嘢用嘅。望出去個景觀呢都唔錯噶噃，望到附近有個山景。bar table 呢有熱水壺、2支飲用水同埋茶包咖啡提供。下邊都有小型保險箱，仲有個雪櫃仔嘅喎。入到嚟洗手間就係咁啦，正正常常，冇咩特別嘅。呢個洗手盆都有提供唔同嘅即棄清潔用品，例如牙刷、梳等等。最後洗手間嘅兩旁就係馬桶同埋淋浴間嘅。洗手間對出就有個收納空間俾我哋掛衫用嘅。早上6點零鐘我就起身啊，準備落去食酒店嘅自助早餐。咁我喺房間望出去窗邊個景觀啊，都好靚嘅。望到呢個景觀，人都開心啲噶。7點鐘我就落咗去酒店嘅餐廳度睇下有啲乜嘢食啦。估唔到佢哋自助早餐嘢食選擇都好多嘅。呢度嘅自助早餐如果唔講啊，以為佢係自助午餐添啊。咁我都拍咗啲畫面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啲乜嘢食啦。早上嘅8點半左右，我哋就嚟到西藏藏醫藥大學。嚟呢度做咩呢？老實講，你可以當一個購物點啊。我哋每名團友啊都要俾呢度嘅藏醫診證嘅喎。咁啱啱就去完睇藏醫學院啊，藏醫大學唔知乜鬼展覽啦，其實都係賣嘢嗰啲咯。不過個藏醫都求其嘅啦，話我身體健康喎，自己都唔信啦，係咪先？又話叫我伸條脷喎，跟住話喂，你身體好健康啊，冇事。但係佢賣入邊係主要賣一啲保健產品啊、冬蟲夏草啊、藏紅花嗰類藥、中藥嗰類嘢啦。幾多錢就唔知啦，不過都唔會係平嘅。係。下集係我哋西藏之旅最後一集啦。我哋會嚟到西藏著名嘅景點羊湖呢度參觀，仲會夜遊拉薩、大昭寺呢邊啊，感受下當地嘅氣氛。想睇下集記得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啦。
多謝大家嘅收睇啊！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